大家好啊，Rex 咁呢就話説啦，好耐冇見啦。咁其實之前一直都係考試啦，咁測驗諸如此類啦。咁呢，嗱，上一條片呢已經係1月嘅事啦。咁更新下先。其實就冇咩原因呢，我唔更新嘅，主要係都係考試啦。咁之後功課越嚟越忙啦。咁所以呢，你見我係冇乜點經營過啦，已經。呢個我係換咗幅相啫，冇咩特別嘅咁。係啊啦，咁呢條片啊，分享下現狀啦。咁其實你見到我啲片都已經係偏舊噶啦，我都冇點擺過。應該話呢一排係唔得閒嘅。咁之後呢，又要搞呢樣搞嗰樣啦，總之測驗考試嗰啲噶啦。咁呢，都係好忙噶啦，因此呢，就冇計啦，都係咁噶啦。所以呢，今條片主要係講下現況啦。其實就唔係發生咗啲咩令到我要離開 YouTube，純粹係我真係唔得閒，同埋我時間唔容許，所以就係咁噶啦。咁加上啦，我呢排致力研究 OpenClaw 嗰啲嘢啦，咁我都冇咁多時間搞路。咁話説呢，我到而家都好想知點解呢條片呢 upload 唔到嘅，我重新試下先啦。係唔得嘅，係唔可以重新試下嘅。More actions，冇，都係 delete forever。咁我放咗佢，晾咗喺度先啦。冇乜特別嘅。咁我第3集就分咗2套啦，之前有講過啦。咁就至於點解我封面用同一個，你知噶啦。我係冇乜時間去做啊。咁近期都係啦，搞啲嘢越搞越忙，係咯。同埋都係講緊啦，我主要原因係越嚟越忙啦。咁同埋成日喺度搞呢搞路啦，咁都係咁噶啦。所以就可以玩下 Realme 嘅。咁今集主要係玩下 Realme 啫。今集係冇咩主題嘅，純粹我又唔想開直播，跟住之後我又無聊，跟住之後我整下呢個咯。咁繼續啦嚇。咁Realme 呢，就眾所周知一個測驗嘅，即係個人測驗嘅系統啦。陣先轉翻中文先，我睇得明，你哋睇唔明我驚。中文 OK。咁呢，佢就有好多唔同噶啦，呢啲係咯。最出名就呢個嘅，我冇記錯。之後佢有一個係好似係滑鼠反應，滑鼠滑鼠滑鼠測試，唔要滾筒。滑鼠啊，滑鼠測試啊，我哋試下先。其實認真我係都好耐冇玩過呢個 app，咁我今日突然間，即係呢個網站我好耐冇玩過，今日無聊突然間玩下啫嚇。咁我呢隻呢，淘寶買咗70蚊，唔係拼多多買咗70蚊，mouse究竟咩成果呢？睇下良好滑鼠，良好滑鼠，我係良好滑鼠，即係我唔係極佳嗰啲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冇咁嘅能力買 Asus 啦，即係 Asus 嗰啲呢，你見到 Asus 嗰啲滑鼠呢，哇，石滑鼠呢，你哋自己睇下幾多錢啊！真係最平都430。咁我冇咁嘅啦，呢個我70零蚊嘅啫。你哋滑鼠都算貴噶啦。我之前係用嗰啲 cheap 嘅滑鼠，
不過打到機就得啦。咁我打機都係認真嗰句，我係用殘粗啦。咁啊，順便分享下而家 Delta Force 嘅情況啦。咁佢 Delta Force 呢，依家呢，就係、呢個新賽季 S9 賽季嘅，我目前就係 S9 賽季係咯。S9 賽季主要係講回響啦，咁我係有新幹員嘅，咁冇乜所謂。同埋我呢個 RAM 係佔大多數啦。咁如果有咩想問呢，係可以喺下面留言呢度傾嘅。我個 podcast 數據又冇鬼晒。如果有咩想問呢，可以喺下面留言度問，咁我盡量回答啦，盡量啦，唔係全部回答啊。嗱，建議呢就問嘅小心啲啦，小心 YouTube 過唔到審啦，唔係我過唔到審，係 YouTube 過唔到審。所以呢，就我諗條片呢到而家差唔多噶啦，咁我哋呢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